大家好，我係 Amy，今日想同大家講下打疫苗嘅後遺症，同埋未來如果有啲咩流感啊、疫苗啊要打，大家一定要謹慎三思。點解會咁樣同佢講呢？因為呢幾年啦，我身邊嘅朋友啊，打完疫苗之後都出現咗唔同程度嘅問題，皮膚上或者係體能上、機能上出現咗唔同嘅問題，係年紀後生嘅同年紀大嘅都會出現咗各種唔同嘅問題。先講下年紀後生嘅表徵係啲咩啦？佢哋多數嘅皮膚會出現出咗啲紅疹，係一笪笪嘅。有啲人咧就甚或係成對腳都會紅晒嘅。咁我識得有啲朋友有幾個都係身體上出現咗有啲紅疹啦，咁然之後腳咧就會成對腳就紅晒。咁呢個係年紀大嘅係醫嘅。咁其他嘅情況咧，每個人都唔同。如果身體病患本身有身體病患嘅咧，咁如果佢有癌症啊，其實就會好快咁樣去令到誘發咗個癌症出嚟，就好快就走咗啦。咁所以好多形形色色唔同嘅嘢都發生咗。咁但係有啲人咧就可能打咗針啦，就會不停咁發燒，發好耐燒先退。有啲打完之後成係嗰個位置係會好腫痛，係身體好似發炎發熱咁樣嘅，個個表徵都唔同嘅。咁有啲人咧就打完之後就會患咗病啦，中風啦，其實所有呢啲針其實佢哋未夠鐘就拎出嚟俾人哋打，做唔夠臨床實驗測試嘅話，其實所有嘅潛在問題都喺我哋身上，好似一個計時炸彈咁。咁所以我好希望每一個接種過疫苗或者未接種過疫苗嘅人都要諗清楚，你打針係為咗啲咩目的而打針，唔好人云亦云咁，人哋叫打針就去打針，因為打針打完係排唔到出嚟嘅。佢唔同以前細細個中麻仔啊，打完就唔會出麻仔。你諗下，我哋點解之前叫我哋話要溝針，又話要打完復必泰，又話要打科興？其實溝唔溝針呢個次要，因為最主要嘅係嗰支疫苗裡面咧，全部都係有好多係不確定性嘅同埋潛藏嘅危險，但係佢哋唔會話俾大眾聽嘅，冇話俾市民聽嘅。只有佢哋先會知道潛在嘅問題。你可以講話呢個係以一個健康嘅理由係叫人去打針，但係大家要深究深思下，點解會發生啲咁嘅事？點解會有疫苗出現？而疫苗嘅有效性啊，係可唔可以有效抵抗？事實話咗俾我哋聽，唔係啊嘛。係啊，但係總會有啲人係繼續盲撐，因為佢哋嘅醫療系統太獨大，佢背後嘅人或者金主都好大、好龐大，所以其實你話要拿捏或者要攞到佢哋嗰啲證據，其實係有嘅。不過如果一揭露出嚟嘅時候，就好似骨牌咁樣冧落去。咁佢哋梗係會保護自己，唔會俾呢一個制度崩潰啦。係。同時，我覺得疫苗打完之後，有好多人都出現血栓，唔係淨係香港。香港人唔應該話會冇公佈過出嚟啦，成日都話死於心臟病，又話突然間猝死，係啊。
但係你要明白，所有而家社會樹大有枯枝，係將所有嘅嘢都會掩蓋得一乾二淨嘅時候，咁我哋就要用我哋嘅獨立思考啦，去斷定其實應唔應該去打針呢？打針係咪會對我哋身體係最好，同埋可以防到疫呢？係啦，咁有啲國家直情都冇封關，又冇打針啦，咁人哋唔通又死晒咩？喺好窮嘅地方，佢哋又唔夠口罩，咁佢哋都係用佢哋即係佢哋地方有嘅特產啊，或者用最天然嘅，用蒜頭加酒嚟去飲嘅，喺嗰啲非洲啊嗰啲比較窮啊冇咁先進嘅國家，咁佢哋都用佢哋嘅方法自保。其實未來疫情係唔會終結嘅，咁但係我哋點樣去自保咧？點樣去將身體嘅毒素清除咧？將疫苗嗰啲毒素亦都清除咧？方法只有一個，就係盡量少食肉，多食蔬果啦。係，咁另外一個方法就係，若然唔好彩打咗針嘅，若然真係打咗1、2或者3或者 even 係4支針嘅人，無論你哋有冇溝針嘅都好啦，你打咗針嘅話，大家都一定要去買小球組食，係買小球組，買破壁嗰隻小球組。我唔理你買日本嗰隻、外國嗰隻，邊個產地出嘅都冇問題，只要係破壁嗰隻小球組就可以。因為要去清除身體嘅毒素，因為嗰啲針裡面係真係會好容易令即係去食薰嘅人去凝固佢哋裡面嘅血液，而吃素嘅人，就算我識得有啲人，就算佢打咗4支疫苗，都係中咗4次都好啦。咁佢哋都係好返之後都係冇事冇幹，都係正常生活。咁所以大家要明白點解要多吃蔬果，就係咁解。有時唔係話貪求嗰下口福嘅，因為未來嘅災劫唔係人所認知嘅。疫情係會永遠陪伴我哋人類嘅，無論呢個病毒呢個疫情係人為製造出嚟，定係天要去存在都好啦。咁我哋都要應該揾一個方法同佢去共存，而唔係用一啲好極端嘅手法去將個病毒消除。就係咁，同埋平日要多飲檸檬水、檸檬薑啊，或者係薑檸檬蜜糖啊，諸如此類呢啲啦。因為本身薑有好強嘅殺菌消炎嘅方法，除非你係捱夜，因為呢幾個組合可以有效咁加強自身嘅抵抗力。咁我自己平日都會唔舒服嘅時候，都會不停咁沖嚟飲。平日就算你冇事冇幹都可以沖嚟飲嘅，因為咁樣先可以增強自己免疫，亦都唔會有咩副作用。除非你個胃好弱嘅，咁你就唔建議飲用檸檬，咁你咪就係薑蜜糖，或者掟粒蒜頭落去。咁你話未來點樣去自保？其實我哋呢個世界已經去到一個冇辦法可以又唔好話冇辦法可以扭轉，已經去到一個臨界點，係爆破。點解會火山爆發？點解會地震啊？
點解好多嘢都會同一時間喺呢幾年不停咁樣發生啊？係啊，突然間車禍又特別多啊，爆炸特別多啊，好多好多你諗都諗唔到嘅意外都會發生，就係因為我哋呢個世界嘅業力已經去到爆破嘅階段，係。而火山爆發就係因為地府都已經好係啊，即係叫好嬲啦，個天意好嬲，所以要從火山爆發嗰個位置出發，因為火山爆發就係嗰個火山下面底下就係地獄嘅之門打開咗。咁大家仍然仲係未明白呢個道理嘅時候，就要趕快同趕快去醒覺，因為一日未醒，一日就沉醉於紙醉金迷啊！呢個世界就會去到一個無法可以扭轉嘅地步，未來就會睇到好多好多好多意想不到恐怖嘅場景，係咁係好事定壞事？呢個自由天去定斷，但係當天災人禍出現嘅時候，經濟又會好差嘅時候，就會變到呢個世界就會變得更加黑暗。咁點樣可以喺呢個大環境生存？係就係靠自己苦善心啦。我拍呢條片嘅目的咧，其實就係希望可以喚醒更多有緣嘅人，因為好多人都係未明，繼續不停咁沉迷吃喝玩樂，但係當佢哋醒覺嘅時候，就一切都已經太遲。好啦，今日講就講到咁多先啦。